大家好，咁今日咧想同大家介紹下一個唔使縫線，幾分鐘就可以完成嘅卡片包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有一個紙樣嘅，就係咁嘅形狀嘅，同埋個帶就係咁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好容易咁樣喺張被上面畫咗呢個圖案，跟住再 cut 佢出嚟，就係咁噶啦。呢塊皮呢，我喺日本買嘅，因為我太中意佢隻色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再點翻兩點喺呢度啦，同埋條帶呢兩點喺呢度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用呢一個打窿嘅器，打窿器啦。看邊一個大細嘅窿呢，就啱用啦。咁因為我係將會要打呢一粒嘅扭釘嘅，咁所以呢，我就揀翻個同佢最接近嘅窿，跟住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就可以喺被上邊打咯。咁呢個呢，都仲有另外一個方法嘅，就係用打窿嗰啲葱啦。咁因為我覺得嗰啲就比較掘啊，所以就通常會用打窿器啦。但要佢嗰個皮喺邊緣打，你先可以用到嘅。因為譬如如果喺中間呢，你呢個攝唔到入去呢，就用唔到呢個啦。咁我哋打埋呢邊啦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再打埋呢條帶啦。有時呢，佢係會楞住㗎，咁我哋呢，就用鉸剪去輔助一下。咁好啦，打晒窿之後呢，其實咧呢個係非常之易接嘅，就係我哋先咁樣接咗出嚟啦。咁呢兩邊會接入嚟，跟住呢就會係喺呢一個位呢放扭釘。咁我哋點樣裝呢？首先呢，我哋呢就將呢一個擺落下邊啦。跟住再套呢一塊入嚟，呢粒短啲嘅溝落去。因為呢扭釘呢通常係分一長一短嘅，咁通常長嗰粒我就會擺底啦，咁短嗰粒就擺面。咁因為呢佢始終係要揼，所以呢我呢就要用翻呢個箭板啦。咁其實呢，如果有時你要攝喺啲細微嘅位揼呢，我都會用呢塊厚皮嘅，咁就唔使用到咁大塊板咁麻煩啦。跟住我哋用呢個放喺度，好啦，跟住我哋整埋呢邊。又係一樣啦，將長呢粒放喺度，跟住再咁樣扣，跟住短呢粒冚上嚟。咁呢度呢，我哋呢就剪呢塊。搞到好笠，再打下呢塊先。好啦，咁基本上就完成㗎啦。
係咪好容易整呢？咁我哋就試下將啲卡片放入去啦。咁呢個呢，就係沉積嘅卡片啦。後邊嘅設計係咁噶，有我嘅 Facebook 啦，同埋 Instagram， 仲有我 workshop 嘅地址。咁我哋呢就可以擺入呢個卡片套啦，都裝到好大沓噶。係咪好容易整呢？只需要幾分鐘嘅時間，就有一個咁靚嘅皮嘅卡片套啦。咁如果大家想要呢個卡片套嘅紙樣，歡迎大家喺下邊留言啦，或者喺 Facebook inbox 我啦，或者 message 我，都任何方法都可以嘅。咁下次再有好嘢再拍片同大家分享啦。記得 like 個 Facebook 同埋 follow 我 Instagram 啊！好啦，拜拜。